你做？咁咯，你係啊，我唔係為乜，我只不過係為一個市民做唔做啲一樣嘢嘅嘢。你想去邊啊？依家唔使啦，你唔會陪我行翻上10樓噶嘛？我咪俾佢影咯。睇啦，我叫架車俾你㗎啦，你一個人冇得。得，我叫架車，你咪影咯。你用公眾嘅理由啊，你咪影咯。好玩啊，唉！唔係你大家喺度揾食啫。我俾你仲喺度聊咩啫？仲喺度聊，唉，唔使啦。任何一個用公眾理由，你咪影咯。話俾你聽就嚇，我想你哋唔好再喺度嘈。我俾你影，我睇下你影得幾多。點樣啊？仲想點啊？真係。你想點啊？你個 friend 我俾你影。你仲喺度搞乜嘢啊？咁大個人，你唔過去街坊唔好傾偈啦，唔好講嘢。啱。唔好浪費你嘅警力。咁你行遠啲得唔得先？唔得。我一定要有啲市民浪費你嘅警力，睇下邊啲市民。